啊，我今日早咗走，我捱埋今日，我中意。早晨啊，唔使避我嘅，我慢慢，我收工啦，係啊，係啊，收工，係兩轉啦。今日早咗啊，早啲翻去，係啊。早晨，好熱啊，係啊。早晨。其實咁樣打 S 時限咧，只係咧發力嗰下少咗嘅，potential difference 一樣嘅，用力一樣，即係踩單車啊！即係你唔夠，你個發嗰下力唔夠咧，你咁樣行就係有用嘅，係啊！但係其實你個體能一樣係咁多。唉，換咗條新胎都預備落雨嗰陣時用。哇！有隻嘢爬咗上我鼻度。呢嚟好多蛇蟲鼠係爬上身。咁啊，唉，仲有一隻屌嚟㗎，乜撚嘢嚟㗎？唉，睇下咩嚟先。唉，唔好睇，冇得嚇親自己。好，繼續。最忙都係今日㗎啦，忙埋今日，聽日玩半日，咁啊可以做正經嘢。早晨。早晨，有車。好，搞掂。唉，早晨，撤退啦，叔叔，返工，拜拜。今日早咗，但係都好鬼熱啊，好焗。我成日覺得個心臟好似頂得有啲唔係好頂得順咁嘅樣。早晨，早晨啊！先。唔係衝到啊！費事整爛架車咋而家。尋日有個中學同學打嚟，佢話佢女喺學校中意嘅，俾人非禮。佢話成班女仔喺度，個男仔就喺後邊衝埋嚟，吉咗佢個女個屎忽一下。咁啊，佢話唔知手啊定係邊度？咁啊，老師都睇咗 CCTV 咁樣。咁跟住咧就講
話啊，究竟咁樣咧就係記大過小過定缺點咧？問我，係我點知啊？記乜佢都得㗎嚇，但係記乜都唔關你事，唔關我事，唔關咩事喎？係咪啊？因為最大嘅問題係你個女嘅心靈創傷，你個女心靈創傷先係最重要喎。佢佢咁樣吉到個細路，喂，可能佢好恐怖喎，覺得係，哇！以後怕咗男人啊，以後怕咗呢啲社交啊，咁啊嚇親噶嘛。咁又唔知學校點做嘢，即係學校都有睇 CCTV 都正常嘅。咁但係你又覺得好似有啲冇咩做到嘅，成日同我講咩？佢老婆話警察關係科，唔係警民關係科，喂，唔關事喎，呢啲嘢係你報警啦，通知學校報警啦，因為我想個小朋友，嗰個小朋友會俾人哋教下，會警告下佢，等佢唔好再有下一次啦。其實係咁啫，即係咁樣對佢一生人都有好處啊，係咪啊？你真係吉人哋個屎忽揩㗎。所以我同我又怪怪地，佢話佢老婆睇咗幾次警察關係科，同埋乜嘢記咩缺點，記大個冇用㗎。只係你個女，你帶你個女去報警嗰陣時，你又要同佢做好心理準備，睇下佢心理狀況得唔得。如果得嘅，咁咪報警咯，好正常嘅事嚟噶嘛，呢啲係。咁個僆仔又唔會有啲咩特別，會話咩記留案底又唔會嘅，因為你而家中意啫嘛。咁咪頂多咪警司警戒下咯，咁警戒下都好啊，係咪啊？起碼都叫做嚇下佢啊嘛。呢啲都應該做下嘅。咁又講翻啦，我太座嗰度跳咗樓啊，有個人咁其實都好大問題嘅，因為咧佢一個人跳樓，你要應付佢家長，點樣去了解翻家長，安撫翻，其實呢一個都係其次。第一就係嗰啲同學羊群心態，會唔會有第二、第三個咧，影響咗佢哋嘅心情咧？即係呢啲嘢真係好麻煩嘅，你要做好多嘢，因為始終而家有問題嘅細路太多，你一定要去做翻啲安撫嗰啲嘢嘅，因為而家大家都知道咧，心靈強大係最強大，但係心靈脆弱、心靈受傷咧，其實都係好大問題，因為相對同埋依粒種子種咗落去咧，你唔知佢幾時發，所以都好麻煩。即係點樣去舒緩翻你100個細路有100個細路諗法，而且100個細路，我話俾你聽下，我覺得起碼有70個諗法都係好奇怪，你搞佢唔掂，你要諗下點樣去舒緩晒呢幾十個細路嘅諗法。咁當然唔止幾十個啦，你一間學校成600幾人㗎嘛，而家細嘅都600幾啦。真係好恐怖，其實
即係好多呢啲事。不過遇着咧，佢哋嗰邊咧啲人又渣，即係唔係渣係懶啊，都唔去處理。其實咁多間學校都已經差唔多一個禮拜跳幾件，其實好多指引可以俾你做到好多借鏡，跟住佢哋去做，再加啲減啲，睇下自己公司嗰度係爭乜嘢嘅，咁咪得咯，係咪啊？即係做，起碼都叫做咗，保住自己而家現有嗰啲啊，亡羊補牢啊嘛。佢哋都可能都做得唔好，真係吔屎啊！而家都係嗰句嘅，死嘅唔係你啲細路，你都冇代入過人哋父母諗過，淨係諗住點樣應付啲人。啊！個老細話人哋個父母唔嚟幾日咧，應該冇嘢。人哋個父母頭幾日仲喺度傷心緊，其實人哋係整理緊啲嘢，整理翻啲思想，整理啲嘢，賴晒嘢，仲喺度玩下玩下，到吔屎嗰陣時自己諗啦。因為琴日朝廟祝公見到我話：喂，原來你都肥喎，都幾係嘢喎。喂，你日日咁操都係咁嘅嘢。喂，係咁啊！喂，大佬呢啲叫咩係操啊？要操加飲食啊！呢啲都唔係操啦，呢啲玩下，我都冇力操。疫情期間就有，而家邊有啊？一日喺公司度，喂，大佬，我哋啲勞動基層嚟㗎嘛，技工啊，大佬啊，都唔係技工，工人嚟㗎嘛，做死人啊！一日到黑，咁啊，所以佢都唔明，唔係我唔明，唔係佢唔明，所以辛苦咯，即係話俾你聽，要操就。其實咧，操唔係最重要，係飲食嗰方面。我食得太多零食啊，所有零食要戒晒。咁咧你就操到啦，一啲零食都唔食，嘢唔好飲。我本身個人戒糖嘅，但係咧你飲無糖嘢啊，同埋你食嗰啲零食啊，咩蝦片啊、花生啊嗰啲乜嘢，全部都有糖分㗎，油鹽糖全部齊晒，啊，排到七冚啊，好似操冰咁啊喺你面前。咁所以咧，所以咧都係啱啱見到有個角度啲花幾靚，影咗先，一陣間先再攞俾大家睇，影咗先啦我。今日早嘅，雖然係好啊，影咗人間低上去。咁啊，都唔記得講邊。咁咧講第二樣啦，跳樓嗰啲都係唔好講，千祈唔好。跟住大佬啊，依2年見2次，好似今年係咪今年年頭見過一次喺我屋企下邊跳咗落去，跳正我哋個天井，啲細路仲去望。而家又一次，跟住而家啲人真係即係死亡真係好近。好，咁啊啲人好似係講到廟祝公減肥，係啦，
食少啲嘢，食少啲嘢有一個好處嘅，食少啲嘢咧，你消化會冇咁重啊個機能。你諗下啦，你食咗嗰啲嘢全部變成屎，哇！即係你條腸嗰個機能幾咁犀利啊！你個嗰個消化系統啊幾咁繁忙啊，要將佢變成屎喎，真係好繁忙嘅事嚟噶嘛。咁所以都係好勁。啱啊，架車票。咁啊，琴日就睇到有一個讀書會，咁個讀書會咧就係係啦，我真係聽到個車聲，真係望一望，哇！唔講以為佢戴咗一個 full face 添，一陣間要講下柯曼婷。咁讀書會，咁佢係講緊即係同我係咁啱咁正個 topic 係似我而家嘅情況，我先去睇啫。咁就佢係講成日因為一啲小事搞到個心眼唔開心咁佢正常都係我嘅問題。即係而家我哋嘅情況就係咁樣，有陣時人哋一個説話一個眼神咁樣，即係就變咗係咁樣。咁我都知道我而家依個情況都係差啲嘅，依輪都係差嘅。咁但係都冇辦法嘅，差咪差咯。其實有好時間有差時間嘅，咪差咯。即係你冇辦法，因為其實你差時間你都冇辦法㗎，你係改變唔到㗎嘛。咁跟住就而家咪唯有係捱下先咯，係咪先？等時間過啦。啲人太勁。啲時間都可能會咩嘅，因為有啲人鋒芒太露。我呢啲唔求嘅，起碼唔求嘅人會個情況會好啲咯，因為你無所求啊嘛。你只係求我喺度做啫。咁嗰啲又要喺度做，仲要加求落去嘅，嗰啲先係最瀨嘢雖然你幾十歲好有經驗，但係都係求，其實係一個難嘅。係可能你話我求到去某一個點，就會穩定。同埋咧，琴日又做錯少少嘢啦，明明預備得好好啊，點解最後都俾人發覺，喂，你攞漏嘢？係喎，攞漏咗嘢，執漏咗嘢。咁都睇一睇，自己嘅心裏會好唔安樂，都道歉咗2次。跟住咧就另外就係諗起，喂，點解人哋咁 smart， 自己咁唔 smart 咧？係咪攞咗時間去玩咧？咁又諗下，玩係咪錯咧？其實嗱，即係我喺度諗一個 smart guy，佢 smart guy，佢唔係天生 smart 噶嘛，係咪啊？可能佢經歷過一啲事啊，或者可能佢真係天生係 smart 嘅。但係佢會唔會諗多咗嘢咧？即係呢一個都係一個問題。即係你會唔會去笑一個弱智？喂，你弱智啊！你睇下你唔諗嘢，冇腦咁樣咧。其實你諗下，你都未必會去笑一個弱智喎。喂，弱智嘅，佢可能係每日開心嘅時間有18個鐘喎。你係 smart guy 啊？你樣樣都顧住諗呢樣顧嗰樣，可能你諗嘢顧嘢嗰個時間已經有18個鐘頭已經係顧慮緊。可能人哋得2個鐘頭讚賞你，你會覺得開心，係咪？我唔知係咪諗得太極端，但係我覺得做啲嘢係自己開心就已經係足夠啦，係咪啊？即係不停去掂一啲嘢，即係你唔好理人哋 smart 又好，咩都好啦，最緊要係自己開心，係放喺最重要嗰一點嚟㗎嘛。即係你就算佢係玩咗，你都唔會覺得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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開心，係放喺最重要嗰一點嚟㗎嘛。即係你就算佢係玩咗，
哇！佢玩咗喎，佢打咗機喎。如果佢打機係開心嘅，有乜所謂？即係琴日我聽過讀書會嗰個，佢話呢啲咁嘅唔開心咧，有啲人就逃避去咗打機。但係咪住喎？如果佢打機打得開心咁點咧？打機打到個成功感又點咧？咁會唔會係係咪應該即係嗰個佢賺咗？唔會好似話，喂，我唔係喎，我一定要咁，我覺得唔係嗰樣嘢咯，唔係嗰樣嘢咯。早咗啊！即係唔會好似啲人咁爭少少，可能唔 smart，佢追強你覺得佢 smart，我唔係嘅，因為有陣時咧，你發覺你追求咗啲嘢，最後尾係一個空嚟嘅，冇用嘅。你追求咗好多錢，最後尾原來你死咗，使唔返。你追求咗個職位好高，唔好意思，間公司執笠，拜拜。係你可以話唔係喎，我喺呢度有呢個職位咁樣。其實呢個大勢咧，呢度執笠，人哋都執笠；呢度唔請人，人哋都唔請人。你追嗰樣嘢都未必係真係追嗰啲咯。但係你樣樣都落注咧，樣樣你都落注咧，其實又係要成本嘅，即係等於你 smart，你樣樣都 smart 咧，又係成本嚟嘅。即係你飯都買啫嘛，你飯都買翻嚟嘅，結果中到都係唔係一個好好嘅回收咯。所以咧，最緊要係自己開心。你覺得我係 smart 街開心，但係如果你見到人哋 smart 街，咁你又唔好覺得自己唔開心，因為你用咗啲時間去咗玩其他嘢咯。其實你其他地方都開心咗。所以即係做人都係要睇開，我覺得都係一個思想嚟嘅。其實反而有一啲你覺得個智慧唔高，我覺得咧要開脫咧，唔係要一個智慧高嘅人咯，係要一個係要一個真係放得低嘅人先係開脫咯。所以我都成日即係修正自己嘅，我又唔係好中意努力嘅人嚟嘅，唔係我唔係好中意，我係唔中意努力嘅人。樣樣嘢都係佛系攤喺度，時機到嗰陣時你就 OK 啦，咁你伸隻手去攞啦，頂多咪伸隻手咯。所以我都同佢哋講，我都唔係好中意做有用腦嘅嘢。你叫我去做呢啲，喂，努力嘢，OK 喎，努力嘢唔使用腦嘅 OK 喎。
總好過喺下邊再同人哋喺度爭嚟爭去。但係咧，我睇唔過眼咧，就係啲人做蠢事，呢個係我最睇唔過眼。人哋做蠢事咧，我成日都好想修正，所以都係辛苦嘅。因為成日覺得唔應該咁蠢，唔應該咁蠢喎做嘢。因為你做嘢係人越大，做嘢應該越 smart 啲，即係唔好成日做啲蠢事啦。唔使認叻，但係就唔好做蠢事。可能佢唔中意慳力啦。不過都係同自己講下先，呢輪咁攰，應該食少啲嘢。油鹽糖啊嗰啲真係，其實油我真係一定係戒㗎啦。不過咧，好似前日咁打咗一次邊爐咧，我都覺得好攰，因為你腸胃好攰，要消化咁多嘢，頂唔順。反而你話咧，日日少少嘢咧就 OK。因為咧，我試過早幾年咧食少啲嘢，咁食少啲嘢後咧就嗰個人係冇咁攰，仲要做多咗運動，個人好似係輕咗咧。即係你譬如你輕10磅啊，你上山都方便啲啦，跑馬都快啲，隻馬唔使騎死隻馬，你騎死咗自己嘛。而家騎死架單車又騎死自己，你見到啲大肥佬踩單車，踩單車幾辛苦。只係你聽唔到佢嗌啫，其實單車好辛苦。哇！前邊好似個天氣好似唔係好多，唔係好好。我諗要快少少。其實都早咗㗎啦，依排真係4點零、3點零就醒。早啊，而家早啊！平時我而家只係行到一半嘅，今日早。早晨。早晨啊，通宵啊，你哋？琴日已經見到啦，琴日朝又見到，哇！今日哇，其實呢張相都應該值得影喎。嗰嚿雲喺度，架車咁樣，算啦，冇乜心機而家。唉，自從影咗龍鼓灘張相，我都驚驚地。啲人問我點影，我喺街執返嚟嘅。
屌咁大鑊嘅，個盞燈咁耐嘅。